為咧，身邊好多朋友都會同我講，哇，Ingrid你啲皮膚好靚啊咁樣。咁我睇翻喺我做配方啊、護膚品之前咧，我就係缺乏呢一樣嘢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翻嚟 Beautypedia 嘅節目，我係 Ingrid， 我係子珊 Kenny。今日我哋不如講個話題啊，點樣可以有呢個極致女神光？極致女神光係啊，即係皮膚上面嗰啲光，即係嗰啲光線自然吸咁樣好靚咁樣嗰啲係咪啊？我心目中咧嘅嗰個女神光啦，係即係皮膚係唔單止基礎地好，如果要講到極致嘅話咧，係要有透明感嘅。你而家係講緊由90分去到95分呢一個極致化，即係將女神光再極致化。係啦，冇錯，因為我哋隨住年紀越嚟越大啦，呢一樣嘢其實不知不覺間係會少咗冇咗，但係又唔係話好礙眼嘅，大家係唔覺嘅。即係譬如你睇下 BB 仔嘅皮膚，係 BB 仔嘅肉地點解咁吸引你去摸？覺得哇好得意啊咁啊！一來咧就當然佢係有水分啦，咁呢個當然我哋要保濕呢樣嘢，可能可以救到一啲啦咁樣。咁但係咧另一樣嘢咧就係佢好亂㗎。我識得解呢一個，我覺得係好貼。貼，即係話咧，你好似我哋當係一個氣球啊。如果氣球裏邊，佢裏邊好脹卜卜，跟住咧嗰個面咧就掹到好掹住裏面嗰啲嘅脹卜卜，佢咪好貼咯。即係有種好貼嘅感覺。其實要有彈性，同埋係啦，當然係有彈性啦。即係佢貼得嚟咧，你係覺得哇，所以你係想掂下佢嗰個手感啊，哇彈翻出嚟嗰個感覺。呢個就嗰個肉地嗰個膚質嗰個質地嚟嘅。咁但係咧，你如果面頭咧，你覺唔覺得有一種哇，好似咧好脆弱嘅感覺咧？好似係啲光線咧可以睇到深啲噶嘛？就唔係面頭有陣死皮，因為 BB 仔可能冇咁多死皮咁樣啦。咁於是乎咧，你就會覺得哇，啲光好似透咗落去喎，佢白裏透紅喎。嗰一樣嘢咧就係我心目中所講嗰種透明感咯。又係光透落去啦，亦都你會覺得佢係裡面，你會喺裡面發放嗰種紅，即係同你搽胭脂得嘅嗰種紅係唔同嘅。你係睇得出係由裡面出嚟，就經過一個好透薄嘅一個面，跟住裡面就反出嚟，出邊又照到個光，哇，好靚啊！即係而家咁樣已經覺得係一個好勁嘅效果啦。係啊，同你面頭搽一陣紅色，或者面頭搽一陣靚係唔同。但係真係有呢樣嘢。即係呢個係咩嚟咧？我係讀書嘅時候咧，先知咧係有呢一種量度皮膚嘅方法咯。即係唔係純粹我哋吹出嚟一個叫 marketing 啊，或者可能一個引人去買產品嘅一個概念啦。而係咧，我讀書嘅時候咧，老師話俾我哋聽，原來咧皮膚真係透明感呢樣嘢係有得度嘅。咁個方法咧就正就係用光去度㗎啦。因為正常啦，你當呢個皮膚啦，咁你會反射或者散射咗啲光線㗎嘛，係咪？咁但係咧，如果你個皮膚係有透明感嘅話咧，咁啲光線咧可以落到底少少嘅，入啲嘅，咁你就會其實肉眼望落去係分到嘅，就會覺得咧呢陣皮膚咧就係有透明感，就唔係面頭實的咁樣一陣死皮，跟住就已經下面乜都睇唔到，而係有個好似穿透度光嘅穿透度，你望落去呢一種嘢其實就叫做透明感咯。咁真係發光嘅喎，即係如果你喺一個場合度見到嗰一種皮膚，你真係見到嗰種皮膚係發光，唔係話佢化咗妝搽多啲顏色上去就係做到嗰個效果。我明你講咩啊？呢樣嘢其實就係做到有種，即係啲人成日講仙氣啊。仙氣啊，就係我覺得係一定要具備嘅嘢嚟嘅。我哋今日講啲好高境界，真係90分至95分嗰個進步。係啊。咁有冇啲咩成分係？有嘅，特別係幫呢樣嘢，一定會講俾你聽嘅。咁但係即係我講多少少啦，即係賣個關子先咁樣。咁因為咧，身邊好多朋友都會同我講，哇，Ingrid你啲皮膚好靚啊咁。我睇翻喺我做配方啊、護膚品之前咧，我就係缺乏呢一樣嘢。嗰陣睇落去咧，皮膚一來黃啲啦，跟住同埋實色嘅。咁其實咧個分別喺邊咧？我嗰陣都唔係成日生暗瘡，我都會有生嘅嗰個時候。而家當然呢啲問題完全解決晒啦。咁但係當我冇生暗瘡嘅時候，
而家咁有幾個分別嘅喎，嚇水分一樣嘢啦。咁、嗯當然我哋保濕，我哋可能都其他集數有講啦。咁、嗯但係除咗水分啊、反光度呢啲都好緊要之外咧，就係、嗰種皮膚嘅活力啦，即係你會覺得後生啲嘅、young 啲嘅，同埋嗰個透明感啊。以前咧就會覺得啲皮好似實啲嘅啲色，而家咧因為我好識得去用護膚品啊，你哋會唔覺得我都係有啲透明感㗎？即係覺得95分係咪 OK 㗎？因好為 OK 㗎。你如果睇翻我以前啲相啊，我可以俾觀眾睇嘅，你就會見到個分別嚟嘅，係實同埋透，就係呢兩個咁樣嘅分別咯。嗯，咁但係呢啲唔係話你化妝係好容易補救得到嘅嘢嚟嘅。係。咁但係你問我，如果呢一個由90分去到95分呢一個嘅階段咧，其實藍銅生態呢個成分係幫咗我自己咯。呢個成分好紅喎，即係好 popular 嗰種紅。我係好多時喺台灣居住嘅時候咧，其實佢哋講每一樣嘅產品或者每一樣嘅目標俾我哋聽嘅時候，佢都會好盡量講到嗰個產品嘅特色啦。咁藍銅生態咧喺我嚟講就係好入腦嘅一樣嘢，因為佢個顏色啊，佢係藍色㗎。咁藍色嘅無論佢係精華啦，或者係 cream 啦，或者係 gel 啦，我哋都會見到嗰個藍色嗰個性質好突出，好突出咯。即係你有乜嘢係天生係藍色嘅啫？即係蝶豆花就係藍色啦。食物裏邊好少嘢藍色嘅，但係即係天然主力嘅，即係我哋嘅護膚品都好少係藍色嘅。所以你見到藍色嘅護膚品咧，你睇下會唔會就係呢個 copper peptide，即係藍銅生態或者藍銅肽啦。我哋自己都有個藍色嘅呢個藍銅生態嘅精華啦，咁亦都有 cream 咁樣啦。咁呢一個成分咧，除咗係個顏色好突出之外咧，我覺得就連搽上面嗰下，好老實講咧，如果你就咁上面，你都會覺得好似皮膚個膚色係好咗嘅，因為有陣時我哋覺得塊面黃啊嘛，咁啊搽少少藍藍地嘅嘢咧，你即刻個感覺係幾好嘅，好似 tune 翻正咧，唔好咁 color corrector，係啦，有黃少少有呢種效果嘅，但係你發覺原來呢樣嘢唔係短暫嘅咯，係長久嘅喎，因為咧你搽完之後啊，每次搽上去，咁係咪之後你就冇效果？唔係喎，因為我以前係黃嘅。應該好白喎，但係係啊，我冇話偏黃嗰個問題啊嘛。嗱，咁首先咧，第一樣嘢大家留意翻啊，皮膚黃啊，或者啲人話啊黃面婆，呢個黃係點嚟咧？都係黑色素做出嚟嘅。哦，因為咧，我哋嘅黑色素有兩種啦，其中一種就係真黑素啦，咁佢會令到我哋皮膚變黑，即係深色啦，同埋會令到我哋皮膚變黃嘅。咁其實都係因為黑色素活躍啊，我自己個人。咁當然啦，我防曬啊、保濕啊，每樣嘢都做到好足嘅。但係另一方面咧，我覺得藍銅生態用咗之後咧，嗰個透明度啊係明顯有改善嘅。其實我睇翻啲 research paper 都係咁講噶。如果你用藍銅生態嘅成分咧，你最先會見到嘅效果就係透明感。跟住其實佢仲有其他嘅好處嘅。咁其他嘅好處咧，就包括係會增強皮膚抗 UV 嘅能力嘅。哦，喺個表面嗰度抗 UV 啊？係啦，因為咧唔俾佢個傷害我哋咁多。係啦，因為咧我哋受陽光嘅時候咧，我哋嘅皮膚會氧化啦，就會老啦咁樣。係啊。咁但係咧如果我哋有一啲抗氧化嘅成分幫手嘅時候咧，你當啦佢就幫我哋擋咗咁樣，咁我哋咧就冇咁容易去受嗰個陽光啊、紫外光嘅攻擊咧，咁去老化我哋嘅皮膚嘅。咁所以咧，如果呢個成分啦，如喺你用防曬之前打咗個底咧，其實會增強個防曬嘅嗰個效能嘅。即係用藍銅肽打底再搽防曬。係啊，所以我哋其實搽防曬之前係應該做好成套嘅嗰個 skin care 嘅。哦，係啊，因為咧都真係有啲謬誤咧，就話喂佢幫你擋噶嘛，咁梗係要最貼面啦。咁但係我又覺得唔係好合理喎，因為你皮膚要營養要屏障，咁跟住佢再擋咪喺出邊擋啦咁樣。係咯，唔使貼住我擋。係，咁所以咧即係話我哋搽防曬之前仲有個小 tips，如果我哋搽藍銅肽就會更加可以幫手擋到多啲。當然你可以係有一個基本嘅護膚程序咧，我可能搽完藍銅肽，咁你會搽翻正常有個 cream 咁，或者有 B3都唔出奇嘅。咁當然你如果搽幾浸嘢咧，就要同翻你嗰個嘅防曬睇下夾唔夾啦。哦，哇！咁佢係咪除咗呢個抵擋紫外光嘅侵害之外，仲有其他功能？係咯，生 collagen 咯。
生 collagen 係啊，生 collagen 呢樣嘢大家都知，我哋而家年紀越嚟越大，咁我哋流失嘅速度就即係補唔翻㗎啦，即係你永遠都係流失多過你可以生得翻嘅嗰個 collagen 嘅份量嘅。咁但係就如果用藍銅生態咧，呢一個成分咧，佢其中一個優點啊，就可以叫做鞭策一下。我哋啲纖維母細胞幫我哋生多啲 collagen，咁係會即係根據啲 research 所講啦，係生多幾倍喎。當然你話生多幾倍係咪我塊面會脹咗出嚟就唔會嘅。好老實講，我自己嘅個人經驗啦，係你流失嘅速度慢啲，但係我哋一樣都係衰老緊嘅。係啊。呢個就冇辦法可以好似同你做醫美啊，可以媲美，但係我覺得能夠拖延到呢個時間已經好好㗎啦。係啊，我都發現咧，即係流失膠原蛋白係一個好大嘅概念㗎。總之就流失㗎，但係我都會發覺咧，有時係某一啲位啊，即係容易流失嘅。即係你話好細緻咧，譬如塊面呢個位咧，有時會突然間會出翻一個坑㗎。我自己呢個 case 係某一個位，好病喎呢個樣會，如果呢度凹咗先。係啊，即係呢個位會順滑係最好啦，脹卜卜當然好啦。但係咧有時咧會暗揀咧，呢啲位有一啲嘅凹位啦，或者係呢啲位都容易嘅，呢啲位都容易，呢個位又容易啦咁樣。咁所以即係其實膠原蛋白都會有某一啲位係特別係你按你自己個 case 係特別容易流失㗎咯。你聽好仔細㗎啦！我聽完你講之後咧，我翻屋企想呢個位特別，呢個位捽多兩下。我平時唔理㗎啫，就係咁捽㗎咋。係啊，你而家仲係好整體，你而家好順滑啊嘛。其實另一樣嘢就係令到我哋個面容，即係嗰啲邊線啊、線條啊，唔順滑咧，你就有一種凹凸感，你自然望落去就會覺得攰啦，同埋衰老啦，就係唔夠年輕啦。真係好細微啊！係好細微啊！即係呢個95分去到95.5分嘅分別啦。好，咁係咪即係話嗰個促進膠原蛋白嗰樣嘢，我哋可以喺即係覺得自己流失嗰段時間搽多啲，或者係某一個位置係啊，其實佢可以係叫幫到啲纖維母細胞啦，刺激佢哋生多啲 collagen 啦。當然同一時間點解我哋要補濕啊，或者例如搽維他命 B3啊，因為你俾多啲水分你嘅皮膚，咁佢生骨膠原各樣嘢都會係順暢啲嘅。咁仲有咩奇效㗎？除咗膠原蛋白啦，係啦，同埋抵抗紫外光啦，點解佢會可以令到我哋即係更加貼嘅？其實貼唔貼咧？我明你講咩嗰個問題，通常都真係你 collagen 夠唔夠？你諗下以前我哋如果 collagen 夠撐得住，你皮膚有翻嗰個厚度咧，咁咧你就會感覺到個皮膚係貼嘅一嚿個。咁但係當你流失咗，你中間好似有啲位係疏鬆咗噶嘛，即係密度唔夠高，你咪會就好似浮下嗰種感覺，呢陣皮係同下面好似唔係冇關係，係啦，有一冇關係嘅感覺咯。所以 collagen 係即係極度緊要咯。係形象化啲講，我覺得似我哋包住碗飯嗰張保鮮紙啊，即係嗰個保鮮紙你可以掹得緊貼，裏邊脹卜卜，或者裏邊其實冇嘢空嘅。你係啦，你就咁係啦，你就咁有張保鮮紙，你就自然覺得嗰張保鮮紙好鬆，同埋唔貼呢一個咁細微嘅分別啦。咁就有 serum 啦 ，serum 我哋講話即係盡量就係喺我哋洗完面，盡快貼近我哋嘅皮膚嘅一層。喂，咁 gel 咧，呢個 gel 我覺得好好用。係啊，不嬲夏天都係一個藍銅派嘅 gel，佢有冰涼感嘅喎。其實我覺得佢有絲滑嘅感咯，應該咁講。絲滑感啦，冰涼感啦，同埋即係佢冇加香料係做冰涼效果嘅，但係因為佢水分高咧，咁啊佢油分唔係好重嘅啫，咁所以咧就推落去會易推啦。咁同埋咧會有一種涼浸浸嘅感覺嘅。係啊，嗱，佢都係藍色㗎。係啊，咁我推咗冇另外再加顏料嗰啲㗎啦。好似變咗有啲水喺塊面上面嗰個感覺咯，水型嗰種效果。水型係啊，我知啊，呢叫水型效果。係啊，即係好似會出水珠嗰種，但係佢未至於嘅。係啊，啱啱好緊貼翻塊面上面，好似搽咗一陣，好似噴咗個水，但係佢又能夠停留嗰個感覺。係咪好正咧？係啊，呢個係真係夏天真係必備。但係如果夏天用咗佢之後咧，好唔好喺上面再搽 cream，定係佢要係最面嗰一陣？睇下你再搽 cream，局部搽啊，或者可能夾唔夾咯？夾到嗰其實問題都唔係咁大嘅。係，因為我覺得喺面咧就會非常舒服，但係咧可能會喺呢啲位會有啲乾嘅。即係我自己咁，我就可以喺呢度補 cream。
係咪咁明白，可以啊，哦，可以啊。好啊，我有好啊好啊啲客人係攞佢點解決嚟打底做化妝，跟住咧就先至再即係上 make up 啊嗰啲咁樣咯。咦係喎，你話打底做化妝呢個，因為佢俾咗個絲滑嘅底嚟，係啊，冇同埋好咁棘啊。水咯，係啊，冇咁棘咯，即係所以係，哇咁所以真係佢嘅作用真係極致最細微嘅部分。係因為藍銅生態呢樣嘢本身就係我哋身體裡面有嘅一個成分，喺我哋血液裡面有嘅。咁最主要嘅作用咧，就係幫我哋去修復，譬如我哋有皮膚受傷咗啦，咁我身體就會再製造大量嘅藍銅生態，跟住咧去修復翻嗰部分嘅組織啊，嗰部分嘅皮膚啊、血管啊、神經啊等等，神經都得，喺度成笪嘅組織都係佢會促進咗咯。咁所以點解咧？我哋話藍銅生態呢樣嘢咧，其實就係好天然嘅，因為我哋自己本身都有嘅一個成分。咁但係咧，有咗佢咧，就好似加速翻我哋嗰個好慢嘅新陳代謝啊！我成日都同啲客人講，就係呢個產品就好似幫皮膚做運動，因為我哋越嚟越慢啊，呢啲印啊有排都唔退啊，跟住你啲皮膚有好耐都唔換一浸啊，咁但係有咗佢咧，我哋就會加快翻成件事，就去翻一個有活力、有彈性同埋有透明感、有女神光。因為貼翻就會女神光，你掹住咁樣就反射多啲光咁樣。我明白嗰個分別啊，好細微㗎，但係係啊，但係咁等唔等於我哋要有個好靚嘅底嘅人先至用，先至會見效啊？定係話我啱啱受傷後嗰個都會你問我快咧速見效？我覺得呢個產品真係適合啲想叫做已經個底已經冇乜大問題啦，跟住想再做追求極致嘅人就可能會啱咯。因為咧，我試過有啲客人咁佢都想話去就下生 collagen 啊等等，但係我見到佢個塊面哇已經好乾，又敏感又爆緊瘡，咁我就反而唔係太建議嘅，因為第一件事你要皮膚解決晒嗰扎啲發炎啊，或者嗰扎嘅乾啊嗰啲問題先。跟住你有閒情逸致，你有精力，你先至會擺咗喺嗰啲生 collagen 啊嗰啲地方度噶嘛。咁所以咧就通常我會建議佢你如果咁乾咧，你不如用一陣 B3啊，或者一啲保濕嘅產品先啦。用到咁上下，你皮膚有翻個一定要穩定性，啱係啦，先至去再追求嗰個極致咯。呢個產品咧夏天我用嘅時候咧，會覺得真係非常之乾爽，好正嘅，同埋即係佢配合化妝、配合防曬咧，係好好嘅效果，即係神器咁樣。我用唔翻其他，即係你問我咧，反而我精華啦，我用少一日半日咧，我唔冇嘢嘅，係精華藍銅又好，B3又好，柒手都好，我都冇嘢嘅。但係咧 cream 咧，我係離開唔到佢啊，因為質感好舒服啊，即係呢個係質感啊、觀感啊、手感嘅問題。係啊，手感嘅問題，同埋即係個化妝棘唔棘嗰樣嘢，真係呢一個係造成勁大嘅分別啊！即係個妝靚唔靚啊咁樣。哇，好啊！今日我哋就講咗呢個藍銅生態定藍銅生態咧。其實就我查過啦，因為呢個始終都係繁體字啦，咁所以都係讀生態嘅。係應該讀藍銅生態嘅，英文咧就係 copper peptide。咁好多嘅產品咧都會有呢一個成分啦。咁 PhytoLab 呢個 copper peptide 嘅成分濃度係，如果係精華咧就3000 ppm，咁如果係 cream 咧就係1000 ppm。其實如果市場上高呢個濃度就已經好高噶啦，同埋我哋就唔加藍色嘅顏料咯。係，所以呢個係我哋呢一個天然藍，好正。好啦，我哋今日就講到呢度。